Hello，大家好。最近喺內地愛回收 APP 購買咗部 vivo 嘅 X100S 16+256嘅型號99新，只係需要2201人民幣，換算返港幣大約係2500蚊左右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喺愛回收 APP 購買手機，大家就需要填寫集運倉地址，再由集運倉送到香港。運送到香港嘅時間，由發貨去到集運倉，再轉送到香港，大約係4日至到1個星期。大家就可以用一個較優惠嘅價錢購買到優質嘅二手手機。如果大家發現貨不對版，可以喺7天之內退貨。首先要同客服溝通好，佢哋會俾一個大陸地址，你將呢件貨寄返去。我建議大家將件貨帶去深圳，用返指定嘅運輸公司寄返去俾佢哋，大約第2日就會收到退款。如果你係用微信付款，退款會自動退返去微信，因為愛回收 APP 收機嘅時候都非常謹慎，大家又可以用較優惠嘅價錢買到一部優質嘅二手手機。有興趣購買嘅朋友可以打開微信小程序，搜尋愛回收，再喺入邊揀選你心目中嘅二手手機，填寫返集運倉嘅地址，俾錢就可以啦。今日分享到此為止，再見。